大家好，而家就去咗中山客家頭樓呢邊呢個客家頭樓睇睇先。叫我唱歌曲。哦，佢裝呢一排。客家頭樓。呢啲。我哋呢度啊，我哋企度呢度，呢度係咪唔係你企？喺度可以影相㗎喎，點解可以影相啊？我都未喺度影過相。即係呢個位置。哦，係啊。我看不到这，你看，你慢去看。我趁几天，我后面有一个没有我不然。哦。呢就係中山五桂山客家頭樓。